機比琴晚啊朝頭早會好好多。而家落去呢個銅鑼灣睇下冇嘢食，可能都有鋪頭開㗎啦。呢一度喺公路咧，我哋睇到冧樹咧，個情況係嚴重啲。喺裏邊嗰啲小路咧就多啲流雨同風。如果喺下邊近海邊嘅有機會，但係柴灣鯉魚門嗰邊咧就食風啊食得太緊要好多。入咗維港咧，嗰啲風咧點都係俾兩邊頂住嗰個緊要。咁啊，南區嗰邊咧又係風好大嗰邊，喺香港南邊，所以咧就西南啊嗰啲地方冇乜高山頂住，所以嗰邊啲浪係好緊要，浪湧好犀利。即時爛咗啦已經。呢棵都幾高大喎，呢棵樹。呢度就喺西澳中心。好，有冇嘢食先？雨勢都唔大啊，依家都係。啲便利店啦，啲員工要話日本城都開咗啦。啱啱呢家2個鐘頭啦，接近係落咗變咗轉咗8號波之後，啲鋪頭啊，市面上啲鋪頭咧陸續咧有啲都係開門。但係地鐵咧有好多站咧都係暫時咧未能正常運作咧，咁啊好多員工都係翻唔到工嘅。咁啊，成個過程，東區走廊、柴灣往呢個銅鑼灣，揸車個感覺都良好，雜物啦同埋嗰個水浸都係咁多。咁啊，而家咧喺市區咧就安全啲啦。以前打風咧啲招牌冧落嚟，而家冇乜招牌，少咗好多。冧晒。咁都仲有嘅喎，呢度好多招牌，咁啊都即係打風嘅唔會係呢啲多招牌嘅地方。咁啊，而家啲風細嘅。好啦，睇下嘢食先。呢度就謝飛道裏邊揾到嘢食。嗰間綠色嘅招牌係咩嚟？咦，有間米線有燈像，呢個實 Q 咧就匿埋咗喺度，收咗佢就去裝下。OK，惠康就開咗啦，超市。
譚仔好似有營業喎。有啊，我見到譚仔麥當勞啊，喺1個2個鐘頭前已經開咗啦。有間日本嘢都好似有營業喎。行前少少，好似有個四寶食堂未開，未開。冇開到。小心叫啲嘢吹落嚟喎，一個大風，呢個係跑車。其實距離非常之近嘅，個車係。